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雪啊。今日拍條片係想介紹翻日版嘅6.0升級啦。今次嘅升級真係好多人譽為係世界上最方便嘅一次升級。有好多方便嘅新機能啦，亦都覺得好利用，真係冇得彈。最大，我哋講緊而家最大嘅一個升級內容呢，就係庫存機能啦。而家打開先。其實我頭先已經庫存咗一次啦。其實你撳落去降臨嘅究極啦，或者呢啲素材關卡嘅極啦，都可以庫存嘅。除咗呢兩個難度之外，其他什麼超絕啊、爆絕啊嗰啲係冇得庫存嘅，sorry 啊。其實如果你庫存咗之後呢，佢就會扣咗你50體力啦，跟住就會喺24小時之內你就可以再打一次啦。其實呢個我都啱啱就未打嘅，佢係庫存嚟睇下啫。其實我都可以庫存其他嘢，其實呢個摺紙我哋都可以庫存啊，但係你要注意啦。因為頭先我庫存咗一個樹熊啦，如果我冇打，我留翻喺度。如果我再次庫存呢，就會冇咗頭先嗰個樹熊噶啦。同時庫存只可以有一個啦，真係有啲有啲真係要慎重選擇啊。你等你唔得閒打嗰陣時，你都可以庫存，跟住之後打翻啊嘛。你見到又係扣咗50體啦，24小時內你就可以再打一次啦。呢個真係神機能，超好，對一啲真係唔得閒打嘅人嚟講真係超好，儲埋跟住先打。跟住第二個呢，就係我哋講緊神化嘅機能啊。求其揾一隻可以俾我神化噶。呢隻啦，係咪得？唔得添。神化喺邊度啊？搵唔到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好啦，我求其搵一隻神化可以神化嘅呢隻啦。其實我哋碌個神化嗰度，而家有個素材預約嘅機制。以前呢，我哋要查素材呢，就自己去查好之後呢，就自己去睇到有就預約啦。其實而家嘅話呢，就新增咗呢個素材預約機能嘅喎。佢預約機能呢，就撳落去，佢自動呢，有出現呢個關卡就自動幫你預約噶啦。佢就會自動通知啦，同埋你如果唔中意唔想神化佢嘅話，你都可以喺呢度取消翻。你神化咗之後呢，有啲通知就唔會再通知噶啦。係啦，總共呢，就可以預約10個關，唔記得啦，係咪？同埋呢，而家嘅自己唔夠體力，你啦嘅自己呢係有倒數時間嘅，以前係冇啦。其實係都幾唔方便嘅。雖然我而家睇唔到啦，因為佢會喺右上角度顯示出嚟，你到底仲有幾耐可以再用自己呢？其實自己用自己嘅機能幾方便嘅，你可以設定你想要嘅角色啦，自己就係可以方便啲啦。其實仲有好多嘅新增咗嘅稱號啦，同埋極運達成數嘅獎勵嘅。嗰啲用太詳細啦，我唔介紹啦。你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去下面說明欄嗰條 link 嗰度詳細就有好多好詳細，寫到眼都埋嗰啲啦。稱號就大約睇下啦。稱號都係關於極運噶啦。
就呢啲啦，就你極運達成數幾多喺以上咧，就有呢個稱號啦。咁其實呢啲都係好瘋狂嘅人先會做嘅，我唔會做啦嚇，我唔會特登去儲咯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、Box 就新增咗一個新嘅排列啦，就係鎖匙數嘅。咁你鎖匙數就可以見到你而家最多嘅角色。咁你整極運啊，或者揾龜啊、加蛋之類都好方便嘅，我覺得。咁呢啲嘢就冇乜啦。咁大約嚟講就係最大嘅更新就係呢幾樣啦。咁其實有啲小更新，例如咩啊？例如啲咩友情更改之類嗰啲呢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呢，亦都係去畫面上面條 link 同埋下面說明欄嗰度有條 link 可以俾你入去慢慢睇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哋唔係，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我條片啊。咁如果你想繼續睇多啲呢，記得訂閱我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